我初初做包租婆嗰陣係將自己屋企2間房分租出去，但後尾我發覺真係唔中意有人同我一齊住，於是我就去研究有啲咩方法可以唔用自己嘅物業都賺到租金收入。原來又真係有方法㗎喎。如果你有啲錢嘅話呢，可以做 rent to rent。如果你冇乜錢嘅話呢，其實你都可以無成本地用人哋嘅物業擺上 Airbnb 度收租。你需要嘅只係一個好啲嘅 solicitor，一份 draft 得好啲嘅 agreement，同埋一啲時間同埋努力去揾盤。呢個世界就係咁噶啦。你有本金嘅話，你就可以錢揾錢；冇本金嘅話呢，你就要付出多啲嘅努力。如果你冇本金，你又唔肯付出努力嘅話呢，咁基本上你嘅人生就只係返工放工，返工放工，做到60幾歲退休。然後退休你都要仲擔心自己啲錢唔夠使，擔心有啲咩大病嘅時候唔夠錢去醫。如果你份工年薪幾百萬，你又好中意返工嘅話，咁 fine。但係如果你份工得個幾萬蚊一個月，又或者其實你都唔係咁中意返工嘅話，倒不如趁你後生嘅時候諗一啲方法，等自己以後唔使再打工，同埋等以後自己嘅生活多啲保障啦。你又肯唔肯趁自己都仲有心有力嘅時候，學下點樣賺租金收入，定係跌埋心水成世打工就算呢？留言話俾我知。